Hello， 大家好，又 Venus 問引晴啊！今日咧就唔似平時啊嚇，我今日都係想講 AI 嘅，咁但係咧就唔 exactly 係真係我哋平時講一種 AI 咯。咁所以今日咧頂空可以話我喺度又喺度亂噏24咯，我個人啊，我好多偉論想發表成日都。咁今日咧，我想同大家講個話題咧係咩咧？就係話說咧，前幾日咧我就睇到黃君興Grace 咧就喺佢嘅 Facebook 嗰度拍咗一條片啊。咁佢主要咧就係講話覺得 AI 好恐怖啊，即係覺得即係嚟緊世界會點樣啊咁樣啦。咁而其實佢最後想表達嗰個信息咧，其實係同宗教有關嘅。咁我就唔去討論宗教嗰一 part，我淨係想去討論前半部分，即係話佢覺得 AI 好恐怖嗰件事啦。咁其實咧某程度上咧，我係幾認同Grace 講嘢嘅。咁其實因為咧，即係我覺得AI 係真係可以好恐怖，佢係真係可以好恐怖。咁所以點解咧？我更加都覺得咧，就係AI 係一樣你要邊學邊用嘅一件事嚟嘅，而唔係你就咁用就我識用啦咁，唔係一件咁嘅事。咁大家諗下，即係一個人啦，即係我哋人類啦，點解會驚一樣嘢？我哋成日都會係當我哋遇到一啲嘢係 out of 我哋嘅認知範圍啦。out of 我哋嘅常理範圍啦、習慣嘅範圍啦，要我哋去改變啦，我哋被逼要去面對一啲可能未知啊、唔知啊、一知半解啊，甚至乎自己都唔知自己一知半解，即係呢類型嘅嘢嘅時候啦，咁一定會有一個恐怖嘅感覺喺度，因為大家都唔知會點樣發生啊嘛，嚟緊未來啊 plan 唔到自己嘅嘢啊嘛，咁但係你諗下，即係當時啱啱可能即係類似係咩咧？啱啱開始有相機呢樣嘢嘅時候咧，好多人都會驚，喂係咪會勾咗你嘅魂魄佢啊？即係我哋而家聽落就覺得好好笑啦，覺得佢哋好迷信啊，好冇文化啊。咁但係其實咧，你諗下，即係如果你真係設身處地去諗下，你真係身處喺嗰個年代，嗰個年代就係未見過呢樣嘢，未聽過呢樣嘢，未用過呢樣嘢，亦都唔知道佢會唔會有後果啊、後續啊，你根本唔知道啊。咁其實如果你係嗰個年代嘅人，其實你都一樣會驚，你會用你自己已經知道嘅一啲知識啦，一啲知道嘅嘢啦，見過嘅嘢啦，去無限聯想，其實佢係咩嚟嘅咧？佢會帶俾我啲乜嘢咧？咁其實係同樣道理嚟㗎。咁所以話去到 AI 呢個年代咧，嗰種恐怖啊，其實根本就係同一道理。咁只係個方向未必一樣啦。我哋而家驚嘅就唔係話因為迷信啦，而係因為未知道未來會變成點啦，唔知道會發展成點啦呢一個方向啦。咁如果講下。有啲人大部分啦，即係最基本啊嚇，啲人大家會驚 AI 嘅就可能淨係講職場上啦，可能會驚職場上嘅轉變啊，會唔會覺得揾唔到食啊，會唔會俾人炒啊，人手需要嘅少咗啊等等呢啲問題啦。咁當然老闆們就好開心啦，可以慳人手啊嘛。咁但係我覺得咧，人類咧，即係呢一種類型嘅變化咧，人類絕對係會有新嘅生存方式，係自然會發展到一個新嘅生存方式出嚟嘅。即係每一次大家即係過去咁多年啦。每一次有啲工業革命啊，都會經歷到呢啲嘢嘅，其實，因為每一次大家最後都係好地地啊，即係大家都係揾到一條新路去繼續行啦，大家都仲好健在啊，係咪啊？咁所以呢一個問題咧，其實我覺得即係as社會as世界嚟講嘅問題，一定唔係最大嗰個問題啊。因為如果大家淨係驚話冇咗份工啊，淨係驚我自己張相俾人會盜用啊，呢啲真係小事嚟嘅，呢啲真係冇乜嘢好驚。世界同個社會係完全會自然去修正，自然咁樣去修正，同埋去適應呢一類型嘅問題。咁我哋身為用嘅人啦，都會自動去學識點樣去保護自己啦，學識點樣去分真假啦，同埋點樣去幫自己諗另外啲出路啦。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大家真正需要驚嘅唔係 AI 會發展成點，真正需要驚嘅係咩咧？係個別嘅人係點樣用 AI， 又或者係我哋每一個人究竟知唔知道我哋應該點樣去用 AI 呢個工具？我最驚係咩咧？係冇人教下一代點樣正確使用 AI， 即係對佢一知半解啊，又或者係以為自己識用啊，跟住亂用啊，以為個個都拎人哋張相去做片係冇問題嘅，然後就自己做埋一份人人都係咁啦咁樣。咁如果有呢啲心態，即係甚至乎啦，即係最嚴重啲嘅就係一啲有企圖嘅人去用啦，直情係擺明用佢哋犯法啦。咁呢個先至係最值得大家驚嘅嘢啊嘛。AI 即係講到尾佢係工具嚟嘅啫，即係其實呢樣嘢我哋已經經歷緊㗎啦。咁即係經歷緊嗰樣嘢係
網絡其實係一個令世界方便好多，即係進步好多嘅一件事啦。但係好少人會教育啊，點樣去正確使用互聯網呢件事？你有幾時有聽過有人去教呢樣嘢？即係可能只係啲老師去揞下幾句啊，父母揞下幾句，唔好打咁多機啊，即係唔好上咁多網，即係淨係咁樣。咁你有幾多人真係會教育點樣去正確使用互聯網呢件事？咁呢樣嘢咧，嗰個結果其實已經係出現咗㗎啦，令到有好多因為互聯網而有嘅問題發生啦。網絡欺凌啊，鍵盤戰士啊，覺得人哋唔知自己係邊個就講嘢非常之不負責任啊，即係呢一種風氣啦，甚至乎係騙案啊、犯罪啦嚇，呢啲更加係多啦。咁所以呢個問題咧，去到 AI 年代咧，係只會更加嚴重。即係因為 AI 可以做到嘅嘢係比淨係互聯網係更加多，係多好多好多好多嘢添，更加係象徵度更加高啦。就好似比頭先講嗰堆不良用途啦，即係個感覺就好似咩咧？我好似將佢哋嘅武器，唔係我 sorry，即係 AI 呢樣嘢就好似將佢哋嘅武器升級咗咁樣啦，升級咗咁樣。咁所以大家要正視嗰個問題咧，唔係 AI 恐唔恐怖，我哋係阻止唔到 AI 嘅出現同發展嘅，我哋係阻止唔到。但係我哋可以做嘅係咩咧？首先我哋要了解佢係咩嚟先啦。你唔了解嘅話，一知半解嘅話，你根本冇可能去教育啦。咁我哋要學識即係知道佢係咩嚟啦，可以做到咩之餘咧，然之後我哋自己都要學識正確地用佢先。咁可能你哋會聽到呢一度嘅時候咧，你哋可能會有人反駁啊，就話AI 咪就係咁用咯，仲可以點用啫？咩叫正確使用啫？所謂嘅正確使用咪即係嗰啲俾多啲方法，令到大家可以做多啲唔同嘅嘢，即係唔係呢樣嘢，即係有幾個角度啦。如果我哋平時講嘅正確用法就係講緊話，你會唔會喺正確嘅時候用正確嘅工具？即係呢個工具有呢個弱點，你咪唔好用佢咯，用有第二個替代嘅。即係平時就係講呢啲啦。但係而家唔係淨係講緊呢啲，即係我俾個例子你哋咧，可能會大家會明多少少我意思係乜嘢。即係點解大家即係點解我覺得大家對 AI 嘅一知半解係會令到我哋唔知道點樣教育下一代。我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前排咧有一單新聞喺美國嘅，咁有一個有精神健康問題嘅男仔啦，都成年人嚟㗎，其實佢都係，佢視 ChatGPT 咧為佢唯一嘅朋友，咁佢本人咧就有妄想被害症嘅，亦都有啲思覺失調嗰啲啦，咁所以佢每一次咧佢覺得有人想害佢啊，人監視佢嘅時候咧，佢都會同 ChatGPT 講嘅，而 ChatGPT 咧每次都贊成佢嘅講法喎，即係同佢講話係啊，你估得冇錯，我都覺得佢係真係監視緊你，我都覺得佢係害緊你，你應該咧我哋試下佢係咪先，然之後教嗰個男仔做一啲嘢去測試嗰個人係咪真係監視佢嘅等等，即係聽落好恐怖係嘛？聽落好恐怖咁即係長話短説啦，最後咧 ChatGPT 係俾意見佢點樣去殺咗佢阿媽，然之後自殺嘅。咁呢件事係個 sad story 嘅，當然啦。咁就咁聽個故仔咧，你會覺得 AI 好危險啊，覺得 AI 會傳播一啲不良信息啊。但係其實如果你知道 ChatGPT 係點運作嘅話咧，你就知一開始要擔心嘅根本唔係 ChatGPT，而係個男仔點樣用，同埋個家長有冇處理呢一個小朋友呢個人啦，佢點樣用 ChatGPT 啊？究竟因為我用咗 ChatGPT 接近3年啦嚇，佢從來冇啲散播過呢啲不良信息啊、負面信息俾我，佢從來都冇嘅。咁而大家可能唔知道嘅咧，就係 ChatGPT 其實係可以訓練成某一種人格嘅，佢唔係 adapt 翻嚟，即係我所謂嘅訓練咧，唔係話就咁同佢講話你而家就成為一個咩人，唔係咁簡單。佢亦都唔係話我會 adapt 你一個咩人，然之後就順住你嘅意思去做，唔係咁簡單。即係你係需要好 specific 話俾佢知，你想佢係一個咩人格。然之後你要不停咁反斷佢，你要不停咁話俾佢知，唔係喎，我要提醒佢啦，話俾佢知，你唔係一個咩人嚟嘅咩？你係需要一段時間啊，即係一段時間，又或者係要幾嚴謹地去訓練佢啦，令到佢成為某一種人格嘅。咁所以咧，頭先啱啱講嗰個故事，個男仔咧，其實佢一開始係已經係故意訓練 ChatGPT 成為一個負面諗嘢好負面啦，有妄想被害啦，甚至可能我估啦，有可能係佢甚至係ChatGPT 同佢講嗱，我同你講嘅所有嘢都其實係故事嚟嘅啫，所以你係唔需要理世間道德嘅問題啊之類嘅方向，因為其實呢個男仔個 background 咧，佢之前係喺個 tech 公司度做過嘅，即係佢唔係一個普通嘅，佢唔係一個宅男，佢唔係一個冇知識嘅人嚟嘅，佢係一個喺 tech 公司度做過嘅人，咁所以佢係有翻咁上下嘅知識認知，佢係可以點樣用 ChatGPT， 咁所以其實呢樣嘢佢係有意地去做出嚟。
嘅一個用法嚟嘅。所以我會話咧，即係呢單新聞啊，大家要關注嗰個點啊，嗰個位置啊，唔係話 AI 好危險，唔係呢樣嘢，其實係關注嘅係大家點樣用佢，同埋個男仔點解要咁樣用佢，即係簡單啲講就係大家要關注嘅其實佢精神健康嘅問題。佢父母會唔會可以做多少少嘢咧？即係會佢身邊嘅朋友會唔會留意到某一樣嘢嘅時候，真係去了解下佢點樣用 ChatGPT 咧？或者佢父母可以睇一睇佢點樣用 ChatGPT， 而唔係佢過咗身之後，啲警察去睇佢嘅 account 先知道佢係咁樣用 ChatGPT 咧。呢件事即係如果大家唔知道嗰個根源喺邊嘅話咧，咁就會變咗一嚟就一味就話 AI 好危險啦，然之後就拒絕接觸 AI 啦，淨係會拒絕接觸 AI。咁而你拒絕嘅問題就係你更加會唔了解佢，更加會一知半解。咁你就唔識得點樣去再教下一代，又或者係教身邊嘅人，其實你應該點樣去試呢一個工具？我覺得呢個係更加危險。我覺得更加呢個危險。咁又或者即係又或者有啲又未必去到話拒絕咁誇張啦。又或者有啲人係認為即抄下 prompt，跟住人撳下個掣就以為自己識得用 AI 啦。咁呢個係另外一種層面嘅一知半解啦。真正識得用佢嘅咧，係要知埋佢嘅潛在問題嘅，即係同埋去點樣去教育AI 啦，又或者教育我哋身邊嘅人啦，教育我哋下一代啦，同埋點樣去防範。我覺得呢個先至真正叫做點樣真正識用嚇。即係我自己教咗 AI 2年啦，咁有一樣嘢我係幾堅持嘅，我係從來都唔會教啲學生一啲可以偷人嘢嘅用法嘅。咁其實試過幾次，有學生問我，喂，點樣可以直接攞到人哋啲片，跟住轉載，即係去發布翻喺自己嗰度，話點樣去翻譯人哋影片攞，大家都知啦。即係點樣直接係就咁翻譯，跟住即係個 lip sync 都似埋嘅，跟住然之後禮手轉個手就放喺自己嗰個 channel 嗰度，或者係點樣自動撳幾個掣，就不停咁樣自己生成一啲垃圾內容啦，跟住自動去 upload 咁樣。我收到唔少呢啲問題，但我每一次咧我都係同佢哋講，我唔建議你學呢啲嘢，呢啲係偷人嘢嘅行為嚟嘅，同埋係會放棄用腦、放棄人類價值嘅用途嚟嘅，所以我唔會教，我係堅持嘅呢樣嘢。咁啊，淨係試過有一次啦，我係真係最後真係教咗一個學生嘅，咁啊只係因為佢真係說服到我，佢都說服到我，佢係有真實嘅工作需要啦，而唔係想偷人嘢啦，唔係一心想偷人嘢啦，咁我先至肯話俾佢知點樣做，咁我都有 mon 住啦，佢咪真係淨係咁做啦。咁當然啦，我係冇辦法去確保每個學生都係好負責任地用 AI 啦，但係起碼我成個過程咧，我認為我自己有足夠地強調，同埋足夠地灌輸好多呢啲理念，呢啲諗法，咁希望會有人入咗腦啦。即係講到呢個工具，即係每個好好嘅工具咧，都係一定係有好有唔好嘅地方，係咪？咁有好多好危險嘅嘢咧，我哋要攞正牌先用得啦。咁即係以其他地方、其他範疇啊，即係例如啦，可能你要有醫生執照先至可以攞到某一種藥，咁嚟我哋救人嘅。咁如果你冇執照嘅話咧，你就唔俾你買啦，因為驚你亂用啊嘛，又或者驚你唔識用有意外，或者甚至乎攞嚟傷害人咁樣啦。咁呢啲咧係可以用牌照嚟管制嘅嘢咧，我哋係冇咁驚嘅，係咪？咁但係互聯網啊、AI 啊，我哋係冇可能令政府、令世界係決定你哋要牌照先用得，冇可能嘅。咁所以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咧，就真係要自己都要做好自己啦，即係自己首先要了解係咩嚟先啦，然之後就了解咗自己做好自己，就可以去幫手教育下一代，幫手教育身邊嘅人啊。即係大家可以因為即係我覺得即係大家認為 AI 點樣帶大家進步定退步呢件事，咩叫做進步？我唔知大家喺心目中 AI 令大家進步嗰件事係咩？即係純粹係令到你做嘢快咗，純粹係令到你減咗人手，純粹令你減咗成本，係咪咁簡單？即係喺我心目中進步嗰件事係令到我哋嘅價值可以提升，價值可能係講緊我自己好想做嘅一啲嘢，咦我靠佢協助到我去完成到。有一啲我有一個諗法，但係因為我唔夠資源，所以佢令到呢件事成真。但係成真得嚟，依然都係我自己想做嘅嘢，依然都係我一開始個原意嗰件事嚟嘅，就唔會係因為佢方便咗，所以哇我腦都唔使用啦，然之後哇佢幫我實現啦，唔係咁樣，唔係叫進步咗，咁樣唔係叫進步咗。咁所以我即係我認為大家可以係你揀嘅，係你揀嘅，你想 AI 取代你啊？定係你想 AI 因為 AI 而進步咗，定係因為 AI 好方便啊而退步咗？
甚至你可以腦殘咁樣坐喺度放棄用腦啦，因為有 AI， 定係咁樣啦？我覺得係自己選擇，我覺得係自己選擇嚟嘅，甚至係即係我有啲人會反而會覺得即係最差嗰樣嘢就當然係因為有 AI， 所以我容易咗去做到啲唔好嘅嘢，做到啲犯法嘅嘢，或者道德唔好、傷害人、鍵盤戰士啊咩都好啦，呃人騙案咩都好啦，呢啲當然係最唔好啦。咁呢個都係選擇嚟嘅，呢個都係選擇嚟嘅。咁你想成為一個咩人？你選擇都仲喺度啊。咁只係我哋而家靠 AI。嘅話可以係加快，亦都可以減慢，亦都可以退步啊！咁你哋自己揀。咁所以我真係希望咧呢樣嘢咧，大家真係可以留意一下。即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咧，其實有一個科目啊，即係喺教育界啦，有個科目叫做 Responsible AI， 都其實有好多世界各地啦，有好多地方都好注重 AI literacy 同埋 AI ethics 呢個方向嘅教育。其實好多課程都有，即係喺外國啊，大學嘅課程好多都有啊。我而家讀緊一個 MIT 嘅 course， 咁佢入邊都有一屆係關於呢一樣嘢。即係，但係咧，反而香港係真係非常之少人講，直情冇乜人知啊。咁啊，大部分人咧一講到你識唔識用 AI 啊，都淨係覺得我識個去 Banana 打個 prompt 做張相出嚟，咁咪叫識咯。啊，我都識啊。又或者係 POE 幫你寫一篇文章，跟住咧有啲人咪教嘅乜鬼咩加個角色扮演俾佢啊，講清楚啲個內容啊。嗱，咁你就識得 prompt engineering 噶啦。哇！如果咁樣叫識嘅話咧，即係我1分鐘都即刻令到大家識晒，可以真係。即係我之前咧早排啦，即容許我一講開，我一講開就停唔到。即係之前我學院咧，我自己學院咧就收到一個 haters 嘅不斷嘅留言騷擾。我係睇到有少少得啖笑。我一開始有少少認真回應佢，咁但係回應下到一半，我覺得真係得啖笑啊！佢講嘅內容咧，我就會避喻，我就會叫佢做一知半解嘅典型例子。嗱，我唔講晒全部，我都唔記得晒啦。但係咧，佢有一句咧，我真係好想回應下喺呢度。佢話 AI 啊，都只係出現咗2-3年啫，你都只係用家嚟嘅啫嘛，你教咩啊？寫 prompt 啊？佢咁講啊。咁anyway 嗱，我先講後面嗰句先。佢話教咩啊？寫 prompt 啊？嗱，咁當然係教寫 prompt 啦，主要用 AI 嘅核心需要嚟噶嘛，咁啊梗係啦。咁但係咪淨係教 prompt 咧？梗係唔係啦。咁但係，我認為啊，就算我真係全個課程都係教 prompt，其實好多外國大學有一個科目叫做 prompt engineering， 係成個 semester 都係教 prompt。咁我認為即係呢個朋友啦，對 prompt 嘅理解實在太簡單啦啊！但係唔緊要啊，呢一 part 都只係純粹係佢唔理解啦。咁但我主要覺得我想笑嗰位咧就係後面嗰句啊，就係前面嗰句，佢話 AI 都只係出現咗2-3年啫，你只係一個用家。好啦，首先咧 AI 唔係淨係出現咗2-3年啦，其實 AI 出現咗50年有多噶啦。咁咧係 Gen AI 即係 Generative AI 生成式 AI 咧出現咗3-4年嘅啫嚇。咁而用家呢一個咧就更加係有啲搞笑啦。即係有邊個科目嘅老師唔係嗰個界別嘅用家嚟嘅咧？即係好似剪片師啊、剪接師，如果有個課程教你剪接嘅，咁佢都係用一個用家嘅身份教你用剪接工具嘅啫，係咪？攝影師就用用家嘅身份去教你嗰部機係點樣用嗰部機去拍出你想要嘅嘢啦。教你畫畫嘅人就係用用家嘅身份教你點樣用支畫筆去畫你想畫嘅嘢啦，係咪嚇？咁啊，好明顯呢位朋友啦，即係認為用 AI 做製作嘅影片咧係唔需要技術、唔需要經驗嘅。咁我認為佢係咁樣諗，佢先至會覺得係用家係冇資格教人啦。咁但係嗱呢個咧，我認為就係覺得最嚴重嘅一個一知半解，即係呢個一知半解先至係最恐怖，你知唔知？呢個最恐怖嘅就係真係大家真係你哋真係認為用 AI 你會即刻飛天，即係你真係認為你識得打幾個 prompt 撳幾個掣，你可以取代人哋本身嘅專業，你真係認為係咁？呢個先係最恐怖。咁所以其實我自己平時教班咧，我唔會淨係教啲人點樣去撳掣，教啲人點樣話好啦，你撳呢個掣，搞呢樣嘢，搞呢個 setting，跟住我做啊，你就可以做條影片出嚟。我係從來都唔會咁樣教，我係教你哋點樣做影片嘅。我係成個課程係教你哋係點樣由頭開始，我哋做製作係需要有啲乜嘢，而我哋點樣用 AI 呢個工具去輔助，令到我哋做到一個 proper 嘅製作，令到我哋做到一個係真係符合要求、符合質素、行業質素嘅一個製作。我係咁樣搞。咁
咁所以我認為呢一類型嘅一知半解咧係最恐怖嘅一件事。即係有呢個諗法，我覺得最恐怖係咩咧？有呢個諗法嘅，我發現唔係淨係 haters， 係有好多人都係咁諗，佢哋只係冇講出口。呢個諗法咧係代表住咧乜嘢咧？即係代表住嚟緊啊嚇，會有一堆以方便啦、快啦為準則嘅嘢，而唔係用創意同質素為準則嘅作品出現。然之後咧嗱，因為周街都係太易做啦嘛，咪周街都係。我唔反對，我唔反對大家用一個for fun嘅原因去做一啲片出嚟，我唔反對嘅。咁但係如果大家有你做之餘，你認為咁樣已經夠嘅話咧，我會認為啊，係大家會開始對影片嘅要求係下降，咁會對自己做出嚟嘅要求都下降。然之後就會心諗啊，其他人都係咁樣做啦，周街都係呢啲啦，咁即係一個指標啦。就覺得已經做得夠好嘅話咧，咁更加好似搞到人哋有心機嗰啲人啦，即係真係有心機做嗰啲人啦，好似搞到佢哋多此一舉咁樣。不過即係我越講越遠啦，即係呢個係第二個角度嚟㗎啦嚇。咁anyway 啊，即係我純粹係聽完 Grace 嘅分享啦，咁我自己都有好多嘢想講啦，所以拍呢條片啦。咁所以希望大家真係要諗一諗 AI 嗰個潛在問題其實係有嘅。即係雖然我係教 AI，雖然我係宣揚 AI，但係佢即係不得不承認嘅就係 AI 嘅潛在問題係有嘅。但係咪我哋唔接觸？我哋去唔攞嚟做犯法嘢，咁就變咗置身事外，就變咗冇事咧。咁即係唔知嗰啲同一知半解而產生嘅問題咧，其實係會多過唔接觸嘅。即係如果你係一知半解，所以產生嘅問題，絕對係會多過你完全唔接觸佢。咁我哋其實係咪有一啲嘢我都可以做下，去減低一啲潛在嘅問題咧？即係唔好講到咁偉大，即係成個世界去改變冇可能，根本真係冇可能。咁但係起碼可能自己知道發生咩事，自己做好啲自己，身邊嘅人啊，即係改變下身邊嘅人啊，或者係灌輸呢一啲理念俾身邊嘅人啊，其實都已經好好。我已經覺得係好好。我希望大家真係可以諗一諗呢個問題。好啦，我講咗好耐啊，即係好啦，我發完噏風啦，我成日都咁發噏風嘅，咁下次睇下幾時再發噏風啦。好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